其實咧，局長講得好好啊！我自己咧係一個大學嘅老師，咁都唔細㗎啦。而且咧喺台下，大家見到其他保育嘅人士都有啲白髮蒼蒼，所以我哋而家唔係講緊一啲咧無端白事、冇經大腦激情嘅年輕人做緊嘅嘢。其實我對我哋呢啲學生咧好尊敬，因為咧佢將我哋喺大學研究出嚟嘅理想、理論同埋一啲歷史嘅知識，去用佢自己嘅身體、用佢自己嘅生命嚟去實踐，為咗佢自己呢一代，為咗對呢個碼頭有回憶嘅老人家。今日最努力嘅係鳳蓉婆婆，佢頭先同我握手講，佢93歲啦。咁咧，除咗基建項目 P2 路、P1 路呢啲嘢之外咧，我哋呢個殖民政府從來都堅持去忘記嘅就係文化基建 （cultural infrastructure）。文化基建點解個殖民政府唔重視呢？因為佢唔想你哋啲人學到咁叻，識得自己去做政策，識得自己去做規劃，識得自己去做工程師，識得自己爭取民主，識得自己用參與式民主嘅方法去設計自己理想嘅香港。但係我哋作為老師嘅，就係要提醒同學仔同佢嘅爹哋媽咪，我哋唔再係殖民地啦。我哋要教我哋嘅下一代做真真正正為香港建設嘅香港人啊！咁乜嘢係我哋文化嘅文化基建呢？文化基建呢唔係好虛無縹緲嘅，文化基建係我哋個城市裏邊有我哋嘅本土文化可以見證嘅地方，有我哋咧本土普通人都有份存在喺裏邊發生嘅歷史，因為殖民地嘅歷史你都知啦，打贏嗰個講晒㗎嘛咁樣咧，普通嘅人嘅聲音從來唔會被主流官方歷史記錄㗎嘛。咁但係呢一個地方就係啦，皇親國戚同埋港督用咗10幾20次啫噃，但係我哋香港人每日朝頭早嚟打太極，晏晝嚟食飯盒，晏晝嚟捉棋，夜晚嚟談情説愛，星期日嚟出海，好多嘅人啊，已經將呢個碼頭用到咧，警察叔叔咧係特別親切，唔好少去咧過分監管呢個公共空間。佢比香港其他好多公共空間都自由，呢個係因為咧人用出嚟。我哋喺呢度咧，之前嗰幾十代我都未出世嘅人，佢就已經開始喺度係為咗香港人嘅自尊、香港人嘅民權、民主、民生文化，好似頭先朱凱廸講做咗好多香港人本土嘅爭取。我哋好用好民主、好可愛嘅方法去表達咗我哋本地人對呢個城市嘅期望同埋需要。呢一個呢係我好想交俾一個唔再係殖民地嘅城市嘅下一代知道，我哋雖然被殖民，但係我哋仍然有尊嚴。我哋雖然曾經被殖民，但係我哋有本土文化。我哋雖然曾經被殖民，佢哋起啲可能好普通嘅建築物俾我哋，做一啲好差嘅規劃，只係為咗官商勾結嘅規劃俾我哋。但係我哋而家學識啦，好彩我同我啲小朋友，我同我啲學生，我哋學識咗知識，我哋學識咗爭取，係因為我哋知道有蘇守忠呢啲人，係因為我哋知道有盲人喺呢度瞓咗幾日去爭取嘅權益。呢啲點解我哋會知道呢？係感激呢一個碼頭，佢留俾我哋。所以文化基建係乜啊？文化基建就係一個城市嘅文化，佢可以建基於乜嘢？去尊重自己，佢可以建基於乜嘢？有自信心，佢可以建基於乜嘢？有膽量去做創造性嘅嘢。你話要一個有知識型嘅經濟，要一個創造力嘅經濟。如果一個冇自信、對自己一啲欣賞都冇嘅人，佢點會夠膽去做創造呢？創意呢？佢只會抄人哋嘅啫。
所以我哋政府嘅官好中意抄人哋外國啲嘢，又抄得醜樣啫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唔係啊，我哋想創造，我哋想根據自己嘅文化根基、自己嘅文化基建，對自己嘅文化嘅尊重同尊嚴，我哋係呢個企喺呢個好重要嘅文化基建基石上面，為香港用心咁設計我哋嘅未來。呢個係我咁多個月嚟到呢個碼頭冇辦法走嘅原因。我都係因為學生 SMS 我，所以嚟到天星。我初初嚟嘅時候都唔知乜嘢事嘅，但係嚟到我被佢哋感動到，所以留低。所以大家呢一笪地方，如果保得住呢，就係證明呢個唔再係殖民地政府，佢尊重我哋。如果呢個碼頭唔使拆，係因為我哋唔係再係殖民地，呢個碼頭係屬於香港人，用佢嘅歷史、佢嘅心血寫下嚟嘅公共空間。殺咗碼頭就係殺咗香港人嘅公共性，殺咗香港人嘅尊嚴，殺咗香港人嘅歷史。我哋會記住。